大家好，我係 Derek 啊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推介咧，聽日晏晝會跑嘅1年1度墨爾本春季嘉年華嘅第2個重點賽事啊。Cox Plate 葛士頓嘅。咁點解今年葛士頓咧咁值得我哋去留意咧？大家都知啦，上年咧贏嗰隻咧就叫精緻之道。今年就嘗試衛冕啊，但係唔好忘記啊，上年佢係大勝8個馬位，呢隻係啱啱應屆嘅澳洲馬王，亦都係玉龍賽馬集團，即係玉龍賽馬集團就係近年中國大陸嘅一個賽馬集團，好抌本喺世界嘅賽馬同埋育馬嘅事業咧，斥資去做好多嘅投資。咁佢而家咧 focus 咧就喺英國同埋 Melbourne 即係墨爾本啦。咁葛士頓亦都係喺滿地谷馬場，亦都係位於墨爾本嘅。咁今年呢個墨爾本賽事咧，其實第一屆咧已經係1922年100幾年歷史。今屆最令人期待就係滿地谷馬場裝修啦。咁咧就今屆應該會係最後一屆喺呢個環境下舉行，因為好似有傳聞咧，就係嗰個滿地谷馬場裝修完之後咧，條直路長啲。而家咧嗰條直路咧得180幾米嘅啫，即係好多時咧你轉彎咧一路騎一路推騎一路拱噶啦，要因為如果唔係咧隻馬撻唔切咧就鞭長莫及。咁嚟緊下屆咧應該都會仲裝修緊啦，咁所以就會移師去費明頓馬場舉行嗰個葛士頓。咁所以其實今年嗰個意義都幾重大㗎。好啦，講翻呢場馬啦。咁咧就玉龍集團咧其實出2隻，精緻之道當然就係而家大熱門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圖嘅，呢個圖咧就係琴晚12點澳洲時間，澳洲嘅合法投注渠道 TAB 嘅最新賠率，你會睇到咧。精緻之道6號係大熱門，咁次熱門就係好天朗。好天朗次第3熱門咧就係珍惜當下，亦都係玉龍賽馬團體嘅第2匹馬。我依場嘅提供就係呢隻珍惜當下。咁先未講我點解揀呢隻馬之前啦，或者我同大家分析下點解精緻之道咁熱啦。值得留意，精緻之道咧而家係熱門得嚟咧，其實都你睇到咧2倍幾，都拋離咗附近嘅對手嘅。好天朗好天朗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？如果有 follow 開賽馬嘅朋友咧，佢哋會記得佢啱喺上年2024年嘅國際一哩錦標香港嚟跑嘅。咁出德國去嚟香港嘅。香港通常都係 by invitation 嘅，即係話其實馬匹嘅實力都會唔錯。好可惜啦，嗰場跑1600咧就輸得好遠下嘅。咁佢途中發生啲意外，又俾人撞又成啦。咁但係總之咧，佢嗰個表現就麻麻地。但係近仗咧，其實佢唔錯嘅。佢對上一個 last preparation 啦，即係佢對上一仗咧係贏咗東賓杯、東賓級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實力有翻咁上下啦，亦都係1級賽嚟嘅。咁但係我中意珍惜當下。咁珍惜當下第一4歲，頭先講緊嘅精緻之道咧8歲，好天朗都7歲啦。咁正所謂拳怕少壯啊嘛。咁所以我會覺得4歲仍然有進步空間，同埋我覺得點解我揀6號咧？除咗賠率值博啲啦，因為你而家睇到隔夜都有成6倍，咁值博率高啦。此外咧，步速形勢咧，我覺得亦都合呢個合適咧，呢個6號發揮嘅。大家睇下呢個圖，呢個圖咧就係馬會出嘅速勢圖啦嚇。咁佢預計到開始嘅步速個馬匹嘅排位，你會睇到其實精緻之道係會擺喺前列嘅。係啦，咁有隻電套啦，輕取勝就會放頭啦。咁但係呢隻馬就可能機會比較次一等啦嚇。你而家睇到其實澳洲嗰度係30-40倍嘅嚇。
咁佢會放球啦。咁散咗之後咧，其實對於珍惜當下嘅發揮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加上啦，連達文亦都係呢隻馬嘅的係騎師啦，佢亦都對呢隻馬好熟悉啦。擺前走賺步速形勢，我會覺得係一個即係 Q 膽嘅最佳嘅選擇啦。嚇，配腳方面咧，其實咧我就坦白講就唔係太中意精緻之道，可能都係3344。如果你話 Q 咧，其實我會中意第二隻咧，就係陽光小姐嚇。陽光小姐咧就係布文啦，布文大家一定識啦，係我哋喺香港客串嘅騎師，佢亦都特登翻去墨爾本騎呢隻陽光小姐。咁陽光小姐亦都係呢個冠軍練馬師華禮納，即係6號嘅練馬師啦，就4號都係佢。其實佢同場出3隻嘅，你諗下8隻馬佢出3隻，佢究竟點樣捉呢部棋咧？喺步速形勢嗰度，佢會點樣排咧？嚇，咁實幹牛仔就追嘅，陽光小姐咧就比較flexible 啲嘅，佢可以擺前，可以擺中間。其實陽光小姐咧，其實來頭唔細嘅。陽光小姐係今屆澳洲打比，即係 Sydney 喺 Randwick 跑嘅打比咧，2400米咧，佢輕輕鬆鬆贏5個馬位。不過咧，唯一今次個少少隱憂就係佢係中意排內檔守好位嘅。今次就抽咗個叫做外邊8號檔，咁除非佢一開始積極去搶前啦，否則咧其實佢都會喺個形勢有少少不利嘅。咁我哋會睇到咧就係佢要真係睇布文臨場嘅發揮啦。咁布文近排喺香港就好似近況有少少回落啦。咁但係佢特登走去澳洲騎呢場馬，我相信佢會第一佢事前會有啲部署啦。我估佢應該都盡量會搶前少少，佢唔會長期擺住喺個2-3踏嗰度，因為喺滿地谷咧走2-3踏係好蝕底嘅。頭先講過啦，180幾米嘅直路，如果你唔積極啲擺前啲咧，真係好難可以收復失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覺得阿布文呢場可能會搶前啲，不過就蝕底啦，因為佢搶前嘅時候咧，可能有機會內踏啦，因為珍惜當下就喺佢入邊咧，珍惜當下抽一檔，可能就會頂一頂佢，就會耗力啲。咁所以我始終覺得咧，珍惜當下係我呢場嘅馬膽心水啦。可能配腳就會揀陽光小姐啦，好天朗啦，可能有一隻冷門咧就係浩迪。浩迪咧就係韋紀力啊，韋紀力係我一個近排幾中意嘅騎師，雖然佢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嘅，你就快50歲，但係鬥志仲係好旺盛嘅。OK， 加上抽個2檔啦，佢應該就會 sit 喺珍惜當下嘅後邊。咁佢可能憑內檔慳埋咧，有短直路咧，可能會搶到一直第三第3344咁嘅。咁有啲賠率啦，而家澳洲方面就20-30倍啦，咁香港都係得10零倍嘅啫。咁可能有位置嘅機會啦嚇。值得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因為滿地谷係一條好特別嘅賽道啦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數據，就係上年2024至2025年咧，邊一個騎師咧喺滿地谷咧贏馬次數係最多嘅？大家都估到啦，就係2號嘅騎師薛恩，因為佢上年亦都係墨爾本嘅冠軍騎師啦。佢喺滿地谷亦都係贏得最多馬嘅。第3咧，第2嗰個今場冇出啦。第3咧亦都係韋紀力，而第4咁啱亦都係4號嘅騎師薛海華。咁所以咧，呢幾個騎師亦都可以大家比較留意下佢哋嘅走位啊，係啦。咁因為滿地谷係一條好特別嘅賽道啦，我都覺得咧大家可以，因為今日呢場即係聽日啦，呢場郭士頓咧係喺第10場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你可以有中間有咁多場嘅賽事咧，去研究下究竟乜嘢嗰個檔位，乜嘢嘅位置係比較有着數嘅咧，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下嘅。咁我哋就會覺得依個步速形勢啦，本身騎師嘅發揮啦，
亦都睇下華禮納出3隻，究竟佢點樣部署啦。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始終七號珍惜當下，賺形勢，Q 膽會係我嘅首選咯。咁希望呢隻提供可以令到大家有回報，我就會同大家一齊觀賞呢場賽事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嚟緊維多利亞打比啦，甚至乎墨爾本杯啦，我都會錄片咧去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嘅睇法啦。咁希望喺大家揀馬嘅時候咧幫到手嘅。咁今日係咁多先，咁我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希望大家好運，旗開得勝。